歡迎嚟到我第一條長篇嘅旅遊片，係我同埋 Wesley 嘅 Sydney 動物園之旅。我哋第一日到埗之後就即刻放低行李，食完晏晝就去行呢個 Rock Market 啦。因為佢淨係得星期五同埋 weekend 先至開嘅啫。呢個 market 呢，就令我諗起英國 Newcastle 嗰個 Sunday Market。不過呢度呢，就佔地大好多啦，有好多嘢買啲啦。我覺得啲商品呢都比較吸引嘅，因為呢度好多係本地設計嘅嘢啦，甚至係本地製造。跟住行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行返去酒店啦。我哋就住喺市中心，我哋就一邊行街一邊行返酒店。我哋行咗成個市中心最出名嘅 Queen Victoria Building，裏邊樓高3層啦，好靚，所以咁出名。我都喺度買咗嘢，因為咁啱咁巧係佢哋嘅 sale season，我就買咗 CK 同埋 Uggs 嘅嘢。呢度就係佢哋嘅 City Hall。呢啲咁靚嘅紫色花呢，我哋去嘅時候好多地方亦都見到。夜晚就約咗 Michelle 食飯，食完飯佢就帶我哋食 Froyo， 呢間叫 Yochi， 可以推薦俾大家，我哋都食咗2次。到埗第2日就係我哋兩個嘅1週年香港結婚紀念日。呢一日我哋喺日頭呢就去咗行街，夜晚就嚟咗 Sydney Opera House 睇劇。我哋睇咗一套叫做 Shirley 嘅劇啦，佢係 based on 一部澳洲嘅小説嘅，成個劇情同埋表演我都好鍾意。睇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食飯啦。我嗰日特登 book 咗一間扒房叫做 Biscata， 食到呢個省出產嘅牛。我哋提前1個月 book 位，價錢都合理嘅。佢哋規定用餐空間唔准用手機或者拍片，所以我就冇片俾大家睇啦。嚟到第3日，我哋就搭咗 Metro 嚟咗 Sydney Fish Market 呢度食晏。你可以買生嘅海鮮返屋企煮啦，裡面亦都好多熟食嘅攤檔，可以堂食嘅。你諗到中西日式嘅煮法佢都有。買完呢就可以揾位坐低食啦。裡面同埋外面呢都有位嘅，不過我哋就揀咗裡面食，因為外面有海鷗。我就 order 咗2款生蠔 Sydney Oyster 同埋 Pacific Oyster， 就覺得 Pacific Oyster 好食啲嘅。仲有蒜蓉焗龍蝦啦，不過呢預先做好就有啲乾。下晝我哋就搭巴士去咗 Bondi Beach 行下，我哋見到好多人衝浪。我哋主要嚟係睇Bondi Iceberg Club 嘅，就喺正呢個海灘隔離。我哋睇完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行去 Coogee Beach， 係 Michelle 同埋另外一個朋友推薦嘅散步路線啦。沿途嘅風景都好好，不過我就冇好好做功課，唔知道要行成2個鐘頭先至到嘅。所以呢，我哋行到一半 Wesley 就話唔行啦。我哋最後搭咗 Uber 去 Coogee Beach 食意大利菜，就返酒店啦。唯有下次再行埋佢。嚟到第4日，我哋就去咗 Taronga，要坐大約20幾分鐘巴士先至到嘅。咁既然一場嚟到澳洲，仲嘅第一次啦，就梗係要睇下樹熊同埋袋鼠。呢個動物園呢，就喺一個山坡上面嘅，佔地面積呢，我就覺得唔係好大，因為我哋3個鐘頭度呢，就行晒啦。而呢個動物園呢，最出名嘅位呢，就係呢個景啦，可以見到悉尼歌劇院同埋大橋。我哋行完之後呢，今次就唔坐巴士返市中心啦，就決定坐船返去。我哋去到嘅時候就咁啱見到呢，我哋坐呢艘船叫 Scarborough， 令我哋諗起英國。咁我哋坐船返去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用另外一個角度再睇多一次悉尼大橋，仲有悉尼歌劇院。我哋落船之後呢，就去咗 Miller Point， 然後就經嗰度呢行去 Darling Harbour。我哋就喺呢個海岸邊嗰度一邊散步啦，都行咗一段時間先至去到 Darling Harbour 嘅。我哋去嘅時候11月，啱啱係春天開始，所以20零度好舒服嘅喺度行。返到 Darling Harbour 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揾咗間海鮮餐廳食飯。我 starter 又食咗蠔啦，
然後呢個我嘅主菜係一個叫 Pipi 嘅蜆，食完之後我哋就返咗酒店啦。嚟到我哋最後一日 full day 喺悉尼，我哋嗰日就去咗 City Centre 外圍一間日本菜同埋 bakery 食嘢，兩間都可以推薦俾大家嘅。下晝呢，就約咗 Michelle 帶我哋參觀悉尼大學，學校面積都幾大，其實呢度應該算係入口嚟㗎啦，仲未見到大學。咁我哋行咗一段路之後呢，就終於見到大學啦。另外諗起牛津嘅 campus， 咁我哋繼續入去周圍行下啦。咁啱咁巧呢，嗰日係 graduation day 嚟嘅，所以我哋就見到好多人着住畢業袍喺度影相。我哋行完大學之後呢，就去咗 Newtown 嗰度食嘢再行街啦。然後咁樣呢，就係我哋最後一個 full day 啦。第二日呢，我哋就搭晏晝機走啦，所以呢，冇做到其他嘢。咁我就期待下一次再嚟到悉尼。拜拜悉尼，下次見。